倒港共政權，聲音樂家，請持續支持 My Radio 節目月費計劃。本土民主反共，普羅政治，民聲起義。myradio.hk 曾经缴付任何 myradio 7月或8月节目月费的网友，现在可用八折优惠价购买《玉敏新书》。多谢大家持续支持 myradio 节目月费计划。拥抱大香港主义，香港地香港人做主持。大香港早晨，香港早晨，香港早晨。你想啊，所以台湾这么重视食安的地方，我们居然发生这一个馊水油，而且是由这么大的一个厂商品牌叫鼎新集团去干出来的一个好事情。所以像各位，您现在在台湾，你会发现你在各个小店，不管哪一个便利店，你会发现你基本上你是找不到康师傅的任何产品的。因为全台湾因为这件事情非常的生气，所以台湾全台湾的人民，我们正在团结的进行一个叫做灭鼎行动。什么叫灭鼎？消灭鼎新集团。但是啊，各位啊，你们那么支持他的商品，你知道他们做了什么事情吗？他在台湾所生产的这个馊水油，跟运到大陆去贩售的馊水油，大陆是台湾的56倍。大陆是台湾的56倍，可是这个新闻大陆有没有报给你们知道？没有，没有。台湾知道，台湾说了。那我个人呢，我会继续的支持这一项的行动，直到鼎新完全退出台湾。但是鼎新现在的态度是什么样？随便啊，你台湾不要我就不要啊，无所谓啊。大陆14亿人，我怕你啊。大陆谁不吃我的康师傅方便面？谁不喝我的矿泉水？谁不喝我的那个饮料？小孩的饮料什么？这也不是很多康师傅的吗？无所谓啊，大陆就算10亿人都不理我，4亿人支持我，我也发财啊。他根本不看重台湾的市场，所以我每一个团队，我都会在我的车上跟各位讲，不要再支持康师傅任何的企业。像我都会跟大家说，你要多支持台湾，但是就唯独康师傅这个，你不要去支持他。还有天福茗茶，他又再次的在台湾又开店之后，又爆发出来农药超标的事情。所以你回去你自己也再琢磨一下这个事情。那康师傅这个呢，我只能讲，我每一团的宣导我能够影响多少人我不知道，可是各位你们信不信，如果今天我们真的一个人影响10个人，10个人再影响10个人，大家两岸同心齐力的把康师傅给搞倒，你信不信可以改善，绝对可以改善你大陆的食安问题。因为这么大的企业都被你们弄倒了，你觉得小家的会不会收敛一点？能不能改善你们自己的环境？你们去想一想这个问题就好了。所以的话，资讯提供给大家，因为很多的资讯在大陆没有那么公开了。那你这次在台湾，你可以了解一下啊。嗱，呢段片咧就係、是、咧早前就係、是、流出嚟啦，咁樣咁亦都喺台灣啊、大陸啊都熱傳啦，咁樣咁就係針一個台灣嘅導遊啊，咁啊帶緊一個大陸團嘅時候咧、就向呢個咁嘅大陸團友咧就灌輸一個咁樣嘅，即係我覺得係好係有人話聽唔明喎，呢個係國語嚟喎，冇理由聽唔明，呢個唔係呢個並不是普通話嚟嘅，如果聽不明國語就真是很大的問題了。要多多學習的，因為即正如你昨天所說，他招我們移民的時候，對了，未可能聽不明白的，國家列公這個是聽不明的翻譯的詞，是誰翻譯的詞？其實這樣的就是一個、即有遊客拍到，其實就是一些大陸團去台灣的時候，就這一位女台灣的導遊都會跟全車的遊客就宣揚一下一些訊息。不過我幫聽眾解話先，其實聽不明白都啱嘅，因為剛才那個影片啊，就好即係有個字幕喺度喎，個字幕
你冇留意嘅字幕咩？有，即係佢有啲重點咁樣就寫出。唔係嘅字幕有時有，有時冇，好鳩難睇嘅。又唔係你有字幕，你一見到個字幕，你就會慣咗唔撚聽啊。係。跟住我見到個字幕，我唔撚聽嘅時候，啊冚家產，下一句冇。就冇咗。我哋應該 reply 翻嗰條片喎。這個字幕一時有，一時沒有，很鳩難看啊。怎麼撚搞啦？三個沒看懂啊。唔係，咁我哋嘅翻譯翻啦。咁啊講咧，呢位女導遊咧就會一路同即係車上嘅乘客就講緊咧，而家台灣嘅人咧，即係台灣民眾咧，就進行緊一個滅頂嘅行動。咩叫滅頂咧？就係滅咗呢個鼎新集團。咁鼎新集團咧，主要就佢個主要大品牌就係康師傅咁樣。咁個問題喺邊咧？其實就係講緊上年咧發生呢個強冠嘅黑心油事件。咁就康師傅咧可以話係即係最大嘅一個用家啦，咁樣講。咁啊變咗咧喺台灣受到大嘅影響。咁就點解？呢位女導遊會不斷同大陸嘅遊客咁樣宣揚呢個信息咧，其實因為康師傅咧雖然係一個台資嘅公司，但係其實佢總部設立咗喺大陸嘅天津，咁同埋佢好大嘅營業嘅銷售咧，其實都喺大陸嘅講緊，即係佢嗰個營業額啊、受益啊，都係喺大陸咁樣。咁甚至就講到即係佢裏邊有講到即係 call and call 講緊啊，康師傅喺台灣所生產嘅潲水油咧，同運到大陸販售嘅潲水油咧，大陸嘅規模咧係台灣嘅56倍咁樣。咁但係鼎新集團嘅態度係咩咧？咁康師傅實會話，即係佢話大陸有14億人，我驚你條春咩咁樣？就算大陸啊唔食我啲即食面，唔飲我啲礦泉水，我都冇所謂啊！你14億人裏邊有10億人唔理我，只要有4億人係支持我，我都發達啦。咁佢更加就唔會理呢個台灣市場啦。咁呢條片大致就係講呢啲嘢，主要就係不斷同大陸嘅遊客就講都要多多參與呢個滅頂嘅行動，即係兩岸三地咁樣啊。咁就做兩岸團結啊，咁樣兩岸團結咁樣啦。同埋佢講到即係話係佢每一個團都會咁樣講嘅。係啊，咁每一個團都會傳播呢個信息咁樣，佢唔知可以影響到幾多人。每一傳十，十傳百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都就同埋即係佢灌輸個概念啊，俾啲大陸嘅遊客啊，就係、是。你唔好以為你咁樣嚇，即係少少地就唔做咁樣啊！如果你即係大家一傳十，十傳百，你諗下，如果我哋嚇咁大嘅企業都可以拉到佢啦咁樣，咁會唔會改善到呢個咁樣嘅食物安全嘅問題咧？係一定會嘅，因為咁大嘅集團都俾我哋嚇用群眾嘅力量，用消費者嘅力量去拉到佢啦，令到佢嚇連大陸嘅市場都杯葛佢啦。咁你話其他更小規模的集團會不會收斂呢？一定會的，這樣這個就是他的理念這樣。是我自己覺得就這位的女導遊呢，真的是很用心良苦，用心良苦啦，即是那個理念也很崇高。喂，你教育大陸人喎，你頭先嗰啲，喂，你頭先嗰啲係包含咗好多公民教育嘅概念入邊嘅咯，即係你要運用消費者嘅力量啊，咁你然之後跟住係同埋係群眾嘅力量啊，同埋係即係講緊自覺覺他啊嘛。你都冇講到咁遠啦，講緊話俾你聽，原來食物有事係唔食得呢個概念已經對大陸人嚟講好嚇真㗎。唔係，原來但係要改善食品安全呢件事，原來食品安全可以改善嘅咁樣，佢呢件事都好匪夷所思啦。咁事實上，大陸人係覺得匪夷所思噶。係，如果唔係點會拍條片篤灰啫？呢兩講咩啊？唔係呢條片係篤灰喎，其實。喂，佢呢個係地下，呢個係地下活動嚟噶嘛？佢諗趁你嚟旅行嘅時候啦。大家閂埋門啊！係啊，咁樣喂，即係我覺得係好震撼嘅，我覺得呢個咁樣嘅台灣女導遊，即係先叫台灣最強女導遊咧。第一就係喺台灣人嘅角度嚟講，即係話呢個勁喎，這個真係堅抽反攻大陸啦咁樣。咁但係與此同時，我覺得勁嘅地方就係話，哇！佢係一個帶大陸團嘅導遊喎。唔怕俾人打。唔係你對於咁多大陸人，你對大陸人都仲係有期望嘅。期望喎，呢下勁喎。咁佢可能回饋社會啦，賺咗你啲人仔咁樣當係回饋翻你。呢個係勁嘅喎，即係有一顆純潔嘅心喎。尤其是你諗下，即係。對於一條片啊，台灣最強女導遊，對於香港人嚟看，你第一時間傾入去，你寄望係睇第打嘛？我以為都鬧人，我以為打幾年租，係啊，你估付出，你寄埋你個名。
我以為香港旅遊是這樣的嘛我以為是這些大佬，這個都是我們的品質的局，即質素的改變那是哇，跟住然之後哇，這個是即有幾樣嘢。第一個概念，即我在我們的角度來講啊，就即是不是這樣，我一直都主張的，我經常都主張的，即是金錢先寫那麼多本都是寫這樣嘢而已喂，你大家一起不會做一件事是很大威力的、即是消費者的力量是超龐大的嘛，同埋即係呢個成日講嘅概念嚟噶嘛，權力係點樣？權力喺邊度嚟啫？權力係通過人民嘅授權而嚟噶嘛。你忽然之間大家，你雖然你覺得你自己係冇權啦、但係其實你係有噶嘛，其實你係授權咗俾佢噶嘛。就算你唔撚出聲，你唔出聲就係一種授權嘅方法嚟噶嘛。咁係無論係對於企業或者對於政權嚟講都係嘅咁樣。喂，你忽然之間大家行為模式嘅改變，係集體一齊去改變，咁、然之後整個世界就改變了咁樣，咁但係問題就係點樣可以改變到啦咁樣，咁呢個係合乎我嘅價值觀嘅咁樣，咁但係問題係點樣呢？係即係話你喺一個帶大陸團嘅時候咁。咁即係有一個咁樣嘅係，即係好純潔嘅心咯、即係同埋即係覺得係有人喺出邊講啲真係心耕細作，堅心耕細作咁樣，一團一團人咁樣十個八個咁樣喺度講，十個八個喺度講，係愚公移山噶嘛呢件事。咁究竟移唔移到咧？咁樣已經俾人督灰嚟啦。但係呢件事一揚咗出嚟之後，反而就帶嚟嘅效果唔係督唔督灰啦。嗱，當然啦，康師傅就話報咗警啦，亦都發表聲明啦。但係另一樣、講講康師傅嘅回應先啦。咁佢嘅聲明就係話咧，即係康師傅喺中國內地生產同埋銷售嘅產品咧，就唔涉及近年喺台灣發生嘅油品事件。咁台灣嘅咁啊，仲撚嬲啦，冇錯啦，咁啊仲撚嬲啦！我屌你老母啊！台灣你用地溝油，我大陸你話幫我聽冇正常嘅，我屌鳩你啊！咁樣係繼續啦。咁佢就話咧，台灣嘅地溝油咧就從未咧曾從大陸進口同埋使用嘅。咁而聲明中亦都話咧，從2014年咧，康師傅咧已經係多次透過官方媒體澄清咧，國家質量檢疫總局咧，同埋呢個國台辦咧，亦都喺即係2014年嘅時候咧，發布一個澄清咧，就係證實咗康師傅咧喺中國大陸所使用嘅油品咧係冇安全問題嘅。再嬲一啲咯，就係頭先嗰個問題咯，屌你老尾啊！屌台灣嗰啲賴嘢，反而大陸嗰啲唔賴嘢，你老尾啊咁樣，咁係話會告佢係嘛？報咗警，係啊，佢報咩警啊？即係呢一個係會，即係佢會針對國家嘅呢個散佈網絡謠言嘅法律規定咧，去追究呢個事件嘅。佢冇散佈網絡謠言啊，係啊，拍嗰條片嗰個先係拍片嗰個人可能就出事咯。咁拉拍片嗰個人啊，應該大陸啦已經。咩發布到網絡謠言啫？係咪先？咁呢個係呢、這個唔係網絡謠言啦，係咪先？你係賴嘢啊嘛，而家咁樣。咁呢個係啦，即係你咪你。佢而家另一方面最大影響當然即係呢個心耕細作，因為即係推咗上網啊嘛。咁又咁講啦，即係你喺中國同埋喺台灣最大影響力即係唔止係 Facebook 啦，另一個就係微博啦。咁最大嘅宣傳咧就係好多有 V 嘅一啲名人咧都有 share 到呢條片咁樣，咁即係甚至一個俾個正面嘅評價咁樣去宣揚出去，咁又。即係如果對台灣嗰邊比較都多了解啊，即係或者留意多啲嘅中國人，你講緊都係沿岸人士比較多，講緊都三兩億都走唔甩嘅咁都嚇，所以嗰個影響力最終就即係都靠網絡嘅力量啦，咁啊微博啦咁樣都帶出嚟㗎啦已經。唔係，我覺得係有效果㗎喎，我覺得有效果㗎。仲有啲網民都唔係因為佢唔係針對共產黨啊嘛，係佢針對緊公司啫嘛。唔係佢台資公司，唔係中國做緊台資公司啊嘛。咁然之後係 welcome 嘅喎，係容易啲嘅喎件事。其實大陸係即係康師傅係真係好撚多嘅，康師傅係多撚到癲嘅喎。即係譬如喺公仔面嘅市場，其實康師傅係佔咗50% 嘅。係啊，係啊。喂，即係如果大陸人集體杯葛呢個康師傅咧，康師傅係會撲街嘅。其實喺台灣嗰個滅頂行動已經係出現咗一啲效果，譬如佢喺台中嗰一個。
部的罐頭生產的廠咧，其實那個工廠的生產線已經係減產了四分之三嘅啦。咁而家其他即食面啊、飲用水啊、其他嘅業績亦都係出現咗下滑嘅情況。咁而呢一個嘅即係呢一個公司即係鼎新公司咧，佢喺台灣要做一啲投資嘅時候，其實佢都會俾一啲嘅銀行啊，又或者俾國家嘅一啲嘅政府部門咧係留難，或者係唔俾佢進行一啲投資嘅行動咯。咁所以其實咧呢、這個滅頂行動喺台灣已經係有一定嘅效果㗎啦。係喎，咁而且係呢個咁樣嘅旅導遊嘅手段咧，咁樣咧係即係都要多謝嗰條片嘅，雖然即係令可能令佢承受好大壓力啦。咁忽然之間由一個咁樣嘅心間細作嘅地下運動啦，變成咗一個係高調嘅全面宣戰啦咁樣。咁但係係喂呢、這個針對大陸嗰個市場所作出嘅一個咁嘅滅頂行動咧，係即係我諗佢當初冇諗住會咁樣揚到咁樣嘅，但係真係有用喎。呢個簡直係三角入面的奇襲烏巢喎，即係呢個打鳩你嘅糧倉喎，即係大陸係你嘅糧倉嚟噶嘛？喂，真係講得好啱嘅喎，係喂，成個台灣杯個佢都唔撚驚噶，屌你老尾，你睇我大陸幾撚多人食我啲嘢咁樣，喂，真係學佢話齋，哇，十四億人有四億支持我，我就已經夠發達啦，已經夠做啦嗰啲咁樣。喂，我啲諗下喺香港有啲咩企業可以奇襲佢烏巢先咁樣。不過我哋成日鬧大陸人都太難唔撚聽我哋咁，唔係我哋好多，梗唔係啊，我哋好多大陸聽眾啊咁樣，咁係尤其是係大陸。聽眾好中意 PM 我想講，係啊，佢哋上到 Facebook 好振奮，一上到即刻 PM 你，唔係連第一件事係諗到你，唔係啊，佢哋上 Facebook 係好爭分奪秒咁樣嘅，連環 PM 到我冇電咁樣，咁係呢個係即係係勁嘅，但係即係嗰個係啊，我真係覺得，我真係睇完呢段片咧，我真係有啲感動，我真係覺得。我就真係喂，假設我有機會接觸一啲咁樣嘅一大堆咁嘅，我想講咧，我而家咧係即係自我反省。有時咧譬如咧網上面冇討論咧而家咪即係香港咪好撕裂嘅，成日講嗰啲咁樣嘅咩黃絲藍絲啊，嗰啲嗌交啊，屋企又嗌交，朋友嗌交嗰啲咁樣嘅嘢咧。其實咧，我已經係咧，譬如我成日搭的士嗰啲咁樣咧，我已經係去到個地步咧，係搭的士嗰陣咧，即係當然的士都，因為始終即係小弟叫做略有知名度啦，嗰啲咁樣，佢又唔會真係好粗魯嗰啲咁樣。佢又會笑說：哎，黃生，哎，搞亂檔咧，有時啊，其實真係係咪？其實選舉啫，唔使搞到咁激烈，你都係想爭個議席啫嗰啲咁樣。跟住我咧，有時咧係真係我費緊事咬啊，係啊，收斂下。我係㗎，我有時都算鳩數。係啊，即係譬如其實都有啲支持者或者手足都有時 PM 我同我講話，即係同屋企人鬧交啊，應該點好啊咁樣。我自己就冇乜呢。因為我屋企就唔出聲嘅，係咯。跟住有時，即係阿卡我都會問我啊，咁如果呢啲咁點啊？咁我答案有兩種嘅，第一就係我講嘢會收錢啦，第二就係我都唔好同蠢人講嘢嘅咁樣。咁我就係處理嘅，或者你遇呢啲情況，我尋日 exactly 我同事唔係屋企人，屋企人就梗係唔好講啦。屋企人成日家吵，好弊無能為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即係係啦，你繼續講。即係如果其他人，譬如尋日 exactly 就我有同事就係同我講埋，即係講類似咁嘅嘢啦。即係譬如講緊即係社會上嘅問題啊，無端端第二句就話就係你啲咁嘅政黨喺度搞笑，就係你啲社會人士咁樣喺度反對咯，咁樣就跟住就喺度楞到其他嘢，跟住我都話咁咯，勁嘅其實呢啲嘢我都係，我係啊，唔係我直頭話係啊係啊，有時會嘅，有時我就話係啊，我同鬱敏傾下啦，係啊，搞有即係成日話我哋搞亂檔，搞事搞到好暴力，係啊，粗魯一啲，粗魯一啲，有時。我有時去到算鳩數嘅地步嘅，咁呢個係呢個我唔啱嘅，其實呢個我唔啱，因為據力爭亂，咪同埋我哋做抗爭，做呢個咁樣嘅社會運動，最重要嘅一 part 就係傳信啊嘛。咁而最重要嘅一 part 嘅傳信就係，譬如由選舉人要公民嘅年代，我哋都成日講，喂，正就係呢啲人最需要我哋去說服噶嘛。咁但係開始有時真係搞得耐咗啊，即係人都滑咗牙啦。即係事實上係，因為我睇呢條片，我自己好深感受嘅就係，哇，我就唔會啦咁樣。咁但係其實嗰個我工作嚟嘅，嗰個我最。
主要的工作嚟噶嘛，即係其實係最需要說服。喂，咁係說服啲咩人啫？你成日說服翻自己支持者，佢點會支持你？說服佢把撚，係咪先？你說服佢把撚咩？係咪先？咁係呢個你最需要嘅係，其實就係要去揾一啲。奇撚怪人啦，即係其實第一步係黃絲啦，黃絲係最不過黃絲係最冇骨氣嗰啲咁樣，所以啲成日變又會考差佬啊，成嗰啲咁樣。其實係嗰啲係除咗對於嗰啲咁樣嘅嗰啲沉默大多數啦，偽中立嘅中間派啦，同埋甚至乎嗰啲咁樣嘅盲中嘅建制支持者咧，除咗鬧佢哋之外咧，有時都係要鬧醒佢哋嘅。即是有用的，即是我再一次回应梁文道的質問，有哪个被我闹醒了，多的是。那是除了闹之外，其实也都是要有时也都要好像这位女导游那样，是花精神去温馨提示，去温馨提示。嗱呢方面咧，我老婆就真係好冷静。我老婆真係好冷静。我老婆真係会巨细无遗由头开始讲起。佢真係会由你佢会由领会啊，你买餸喺边度买啊，系咪咩啊嗰啲咁样。你而家过海几多钱啊嗰啲咁样，佢会由呢啲开始讲起。佢真係好有心机嘅嗰啲咁样。咁我就真係其实系应该咁做嘅，但系近年就我都開始有少少滑下啦，咁即係睇呢條片對我嚟講最重要嘅就係提醒翻自己，其實呢個真係我哋重要的工作咯。咁但係即係喂真係好堅嘅，你同大陸喂幾多個關卡，你要同佢講哇食物安全喎。新聞封鎖喎，哇！呢啲好撚複雜嘅概念啊，喂，俾鄭松泰講三四個鐘頭啦。但對方都係答你係咁噶啦，咁勁噶嘛。係啊，咁樣，但係佢唔係啊嘛，佢即係佢又動之以情，即係佢講嘢比鄭松泰簡潔清晰好多，有力好多啦咁樣。咁跟住同埋有混咗喺個車裏邊咧，係喂，同埋佢解釋嗰樣嘢就係呢個咁樣嘅，喂大家去即係嗰個市場嘅力量，大家運用嗰個市場嘅力量去影響個企業，從而改變個社會，然之後改變嗰個社會狀。講俾整個食物安全的狀況，喂呢件事你要解釋俾一班咁樣嘅，哇即係冇我哋台冇我哋大陸人，你早就咩啦嗰啲咁樣嘅一班咁嘅人，你要解釋俾佢聽係吃力嘅喎。其實解釋俾佢聽，你呢一個咁嘅力量係要同翻康師傅講嘅，冇我哋咩你係咩啦咁樣。係啊，呢個吃力而跟住佢都即係熱血啊，真係熱血啊咁樣。咁但係呢個反省係包唔包括？嗱又話分兩頭。我呢個反省係咪代表即係否定咗過去一啲嘅驅趕水貨客啊、驅黃啊呢啲咁嘅行動咧？又唔係喎，嗰啲人係打嘅喎，應該。唔係你即係你教仔都有唔同嘅方法啊嘛。雙管齊下嘅。係啊，你要雙管軟硬兼要軟硬兼施啊嘛，咁樣咁所以即係我亦都覺得即係分享呢段咁樣嘅。嘅影片啦，呢個咁嘅資訊啦，從而希望大家記得翻啦，即係呢個唔係淨係我嘅責任啊，都係你嘅責任啊嘛。你日日聽我哋節目做咩啫？你日日聽我哋節目都係攝取一啲廣泛啲資訊，然之後去再進行發布啫。你聽節目係工作嚟噶，即係唔係淨係我娛樂你咁撚簡單嘅咁樣。咁所以即係大家都記住呢一點啦。OK， 好，休息一陣，翻嚟再繼續。